每個人嘅一生，冇邊個冇食過幾個死貓，冇邊個未遇過幾個黐線嘅同埋唔靠譜嘅人。有句話講得幾啱，遇到難人難事，千祈唔好覺得自己係受害者，要覺得自己係幸存者。現實世界唔係童話，你流幾多淚都唔會有人覺得我好內疚。你與其喺度怨天尤人，不如度下棋，點樣去扭轉呢個局面，俾自己好過啲，咁樣仲好。試下我下邊講呢幾種，聽下啱唔啱？好多人俾人擺咗一道，第一反應就係我做錯啲咩？點解係我？然後就經常失眠。呢啲都係因為你走入咗諗點樣去理解嗰個衰人嘅死循環，用咗正常人嘅思維，肯定永遠理解唔到佢變態嘅諗法。你喺度同佢糾纏，就好比你主動跳落去嗰個泥潭同隻豬摔跤，結果係隻豬喺度玩得鬼咁嗨，你就一身泥漿，終於俾人笑你係傻嗨。呢啲就叫內耗。醒目嘅人見到泥潭就兜溜走，唔去為咗證明自己正義就跳落去同人哋鬥。記住，幸存者思維嘅核心唔係靠把口講，係靠自己企得硬。只要你仲未跌低，嗰啲打唔冧你嘅嘢都會變成你嘅墊腳石。凡殺唔死我嘅，必使我強大。呢句話你要刻入去骨嗰度。第二，喺職場生活，你肯定要遇到啲雙面人，睇佢表面風光，成口都係嗰啲咩大道理，一遇到利益衝突，佢做人嘅底線低到你唔敢信。遇到呢啲人覺得委屈，好正常，但緊要關頭你個腦就要清醒，唔好鬧佢虛偽，要諗我手上有啲咩籌碼，點樣砌起防火牆，點樣確保下次唔會再跌親。呢度有個好掂嘅睇人術，首先你唔好聽佢點樣對你甜言蜜語，要睇佢點樣對前任、下屬、弱者。好多人天真認為佢對人哋係咁狼死，對我唔會咁嘅。一個人嘅底色係唔變嘅，佢今日點樣對待人哋，聽日就會用同樣一招嚟對待你。千祈唔好以為自己係個例外，萬萬唔好有僥倖嘅心理，咁先至係對自己最大嘅保護。第三，人生路好長，總會遇到暴風雨，總會遇到寒心嘅人，但你要清醒，人哋嘅錯唔應該變成困住你嘅牢籠。從呢家開始，將每一次吃過嘅虧當係一場實戰課，唔好諗住去改變嗰啲唔靠譜嘅人，浪費你嘅精力情緒去感化佢，冇用㗎。你要做嘅係靜靜雞，鬼打都冇咁醒，去睇清呢個現實，然後同自己打造一副刀槍不入、百毒不侵嘅盔甲。呢度幸存者思維唔係教你變得陰濕絕情，而係教你變得聰明堅韌。生活可以出難題俾你，但解題嗰支筆始終握喺你手度。唔好再遇到啲咁多事就喺度嗌點解係我，要問我點樣贏落去。聽明嘅？彈下個手指，話俾自己知，我仲喺度。